兩個女人一條橋。我哋又為養育女度下橋啦。嗯，Ada 好，各位朋友好。各位朋友好，方家偉好。係咁啊，嗱，Ada 你又寫咗好多書啦吓，已經接近300本書啦。咁啊，當冇冇中有好多冇冇繪本，冇冇冇冇冇報大數。200幾係我咪啊？冇冇冇180本到啦，O K O K，你進吓。咗個位添，好快噶啦，好快邁進噶啦，2026、2027等你。OK。吓，係啦，咁啊，其實當中咧，其實我諗我哋細細個咧，成日都睇啲童話故事啦，又或者係一啲嘅民間故事啦，又或者甚至乎啲電視劇啦，都好中意咧嗰啲嘅國王係啊，唔知俾邊個王子係承繼佢嗰個皇位啊。我諗呢啲嘅爭爭鬥鬥咧好多，其實我哋即係作為父母啦，真係有時咧，當你係想即係要一啲嘅成全啊，嗰樣嘢，你真係唔係好知俾邊個噶。哇！你講到啲遺產承傳咁巴閉啊！嗱，我誒，仲有覺得精神嘅成全啦，成個精神王國嘅成嘅承傳係嘛全啦，？OK，係啊，係啦。童話故事裏邊咧就好多公子王子啊，好接耐好耐以班人前啊，嘅。咁以前嗯我都講過啦。咁其實點解要用呢一種咁嘅格式咧？咁樣咁因為咧童話故事咧，我哋想同我哋現實生活拉遠少少啦。咁等細路仔聽落啦，就好似冇咁大嘅壓迫感啦。咁另外咧多啲幻想嘅空間啦。咁嗱，幻想得嚟咧，又同佢現實生活咧，就我哋可以俾到一啲即係智慧佢哋喎。好嗱，咁啊年尾啦，我哋又講個 Boxing Day 啊，送禮物啦。今日 Boxing Day 開禮物啦，係咪啊？咁啊好嗱，咁啊，我想送一個禮物，就係一個故事俾大家啦。咁大家又有諗下咧，即係呢點究竟如果你想揀禮物俾你嘅仔女，或者你而家開咗啲禮物啊，boxing 咁樣開咗咪？你喺裏邊，你可能有啲咩嘢你可以俾到啲意義佢哋啦。咁呢個古仔咧都係王子嘅故事啦吓。咁啊就有個老國王啦，咁佢有3個仔咁啊。咁佢啊年紀大啦，佢好想將呢個皇位咧就俾3個仔嘅其中一個咁但係呢個老國王就好有智慧嘅老國王嚟嘅。咁我咁有智慧，我都好想我個仔咧，即係接繼我皇位嗰個咧，都係一個咁有智慧嘅人。咁佢就同3個仔講啦，3個王子講，話我哋皇宮嘅出邊咧有一個大貨倉，個大貨倉冇窗嘅，好黑暗嘅，黑黑掹掹，裏邊而家空無一物。我咧就俾1兩銀你哋用1日嘅時間去買啲嘢翻嚟填滿呢個貨倉咧，邊個填得最滿咧？咁咧邊個咧就會得到我個皇位啦。咁樣，哇！咁3個王子即刻吓1兩銀，你知唔知點解佢哋咁驚訝？因為個貨倉係太大啦，個錢太少啦，真係唔知買啲乜嘢先可以填得滿。係咯，喂，1兩銀，佢哋都知道1兩銀你買得啲乜啫，係咪啊？咁嗯咁所以佢咁皇帝就講。你哋而家即刻去做啦吓，你咁啊，佢哋諗下，哇係喎，一日裏邊時間都冇多啦，而且個貨倉即係咁黑掹掹咁，你唔可以到最好夜先翻嚟都做唔到啦，係嘛？於是乎佢哋就出去嗱嗱聲出去啦，咁啊，終嗯於黃昏天開始黑啦，佢哋就翻嚟啦。咁第一個王子咧，大王子啦，當然買啲最平最平嘅嘢啦。咁佢就買咗好多泥沙翻嚟，1兩銀買晒泥沙。咁泥沙當然係最平，好平啊，係咪最平？好平。但係無論你幾多泥沙都好咧，佢搬咗入去之後咧，喺咁大嘅貨倉下邊咧，1兩銀所能夠買到嘅泥沙咧，只係可以喺個貨倉嘅一角填一個山丘仔咁樣。咁啊，皇上就擰下擰下個頭咯。咁啊，到阿二王子出馬啦。咁二王子咧就話：唉，我咧，我買多啲，我買多啲，我買嘅嘢多啲，仲要平啲，比泥沙仲要平啲。原來佢買咗稻草喎。咁啊，佢買咗好多個稻草翻嚟。咁稻草又輕啲啦，面積又大啲啦。咁所以咧，但係佢的確堆出嚟嗰個空間係比大王子係大啲嘅。但係點都好啦，都堆唔滿個貨倉，因為1兩銀嘅稻草實在真係距離能夠堆滿個貨倉好遠啦。皇帝又好失望，
佢望下三王子，三王子咧就話：誒、父王，我唔使用一兩日，而且我已經買到啦，咁樣。咁佢咧喺個口袋裏邊咧就攞出一啲蠟燭，然後用咗啲火柴點着啲蠟燭。哇！啲蠟燭咧一有蠟燭一光，然後咧成個貨倉咧都光，都開始有光亮啦。每張蠟嗯。燭放喺唔同嘅位置咧，咁成個貨倉咧都光，即係俾光咧所填滿啊！咁啊，皇帝咧就好開心，佢話：我終於揾到接任我嘅皇帝啦，做下一任嘅皇帝啦。大家估唔估到係邊個？當然係個蠟燭嗰個啦。係當然就係三王子啦。係啊，咁樣好有智好啦，慧。呢個古仔咧就講完咯喎。咁啊，年尾啦，你又會送好多禮物啊，咁跟住農曆新年你又會俾利是啊。咁你有冇諗過，其實俾乜嘢先係你嘅仔女，或者我哋嘅仔女係最好嘅嘢咧？我哋想支持咯。將最好嘅嘢俾佢哋。支持啦、尊重啦，同埋聽佢講啦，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咯。即係有陣時係我哋即係而家係for your own good 咁樣，其實呢一個咧我哋好多時都會好快手就做咗呢樣嘢。咁但係可能對方係真係唔受嘅。當你唔受嗰陣時咧，其實就大家會角力啊，係好影響到大家個關係啊。即係我覺得你都唔聽我講嘢，你都唔聽我講嘢咁。好似我而家啦，即係頭先你話咩承繼咁樣啦，咁而家我個仔都係讀緊我哋呢一樣嘢啦。咁啊，即係一個特殊教育嘅嘢，咩嘢嘢啊？特你殊教育嘅哋嗰樣係啦，嘢係咩？係啦，特殊教育係啦，咁佢讀緊係聽力學啦咁樣，咁我就聽過言語治療師啦咁樣，咁啊跟住咧就即係大家讀嘅嘢唔係一模一樣嘅，但係係同一個範疇啦，都係聽障為主啦咁樣。咁我最近咧就係有一個朋友咧，咁啊一個老師嚟嘅，咁佢就講緊一個法師咧，咁佢咧就話佢係文盲嘅。咁嗯但係佢個學生咧就同佢講咧就話唔係啊，佢係讀寫障礙嘅咁。咁跟住咧就老師即係佢就唔係好熟即係讀寫障礙同文盲呢一啲嘅分別啦咁我當時嗰刻我都未曾諗得到，咁我亦都係冇加意見啦。咁我就食飯咧閒談咧就同阿樂樂講嘅喎。咁啊樂樂咧就即刻咧就講出啦，佢就話文盲咧就係佢有個能力，佢可以係有機會去再讀翻啲書咧，佢可以讀到書嘅。但係如果讀嗯，寫障礙咧，就係佢個腦袋咧係有一啲嘅 disorder 咧，係令到佢係唔可以係做到呢樣嘢。當然你可以做 intervention。咁樣啦，咁我發覺哇，好到位喎，咁即係我隨便閒談講一啲嘢，佢就會做到。咁但係其實呢一個咧係當你仲有咧，佢講嗰陣時咧，我又要即時俾翻一啲嘅feedback 佢，呢個先係重要。因為我好犀利喎你，我頭先我都真係都未曾諗到，你又諗到，嗱你睇下，你真係讀完書之後係有啲唔同嘅，咁而家我哇，哋咧好欣賞佢。一同氣嘅咁啊，即係一個互相嘅鼓勵啦，咁同埋即係對佢一個嘅確認啦，係會令到佢喺個讀書，因為佢讀書讀得真係好辛苦嘅，因為始終係聽障啦，咁裏邊嘅課程啊，個人嘢咧，佢都唔係咁容易掌握，再加埋呢啲咁專業嘅嘢咧，又唔錯得咁樣啦，咁所以有時喺呢啲位咧，就真係要多啲支持佢同埋支援下佢咯。嗯，咁佢聽到你咁講，你有冇同佢講先？你講咗啦，咁你聽你咁講，你有咩反應啊？冇嘅，你會見得到佢係一個係好，即係你會見到佢咧係一個好滿足咯，即係佢會知道阿媽即係明白，同埋阿媽理解，同埋佢知道我咧，即係始終都係佢嘅前輩嚟噶嘛，咁所以變咗嗱初初時佢唔覺嘅，後尾而家咧佢一路讀書咧，佢就知道咧我真係佢嘅前輩啦咁樣，咁啊即係變咗咧就大家可以即係我可以係同佢傾下啲 clinical 嘅 support 啦，即係 clinical 嘅 experience 啦，臨床經驗可以分享啦。咁而佢咧讀咗啲書，有一啲嘅理論，因為佢讀聽力學咧，我唔係讀聽力學噶嘛，我只係讀嗯，聽力學嘅其中一部分嘅啫，嚇，係係，即係個聲音acoustic 嗰樣嘢嘅啫。咁但係你話啲助聽器點樣調機啊，嗰樣嘢我就唔識嘅。咁呢個咧就攞係係，而家就讀呢一樣嘢啦，咁樣。咁哦變咗咧，即係會大家係而家咧，我同佢個關係咧就會係大家欣賞，就會多咗好多啦。咁或者係，OK，有陣時可能佢有啲嘢會問我，有陣時有啲嘢咧就我會問佢咁樣。咁我覺得咧呢一個係即係呢個一個即係都唔係咁簡單嘅，即係都一段時間嘅磨合啦。咁但係咧就喺呢個位咧，你會發覺就係好實在學到一樣嘢，就係話你真係當你欣賞個人嗰陣時，你真係要好仔細話俾佢聽，你欣賞佢啲乜咯。
有陣時家庭好多時咧，你明㗎啦，或者我唔想你嬲啊，我忍啦，我忍啦咁。咁其實喺呢一係個位咧，係會令到嗰個大家個關係都係好僵咯。係，咁我諗咧就係、即係你咧，你，如果我用套翻我個故事，我覺得你所種嘅就係你所種嘅啦吓，就係、你一路種嘅就係你個欣賞咧，你其實係對於個仔咧，誒係放入喺個心裏面放入光明啦，放入自嗯信啦吓，咁嗯呢個咧又可能真係幾多錢都買唔翻咯吓。你可能嗯你已經係對於佢嚟講咧，就係將光明嘅種子放喺佢嘅心裏邊咯，嚇咁啊嗯非常好啊！我哋大家都係一樣，即係真係要將光明嘅種子啊，即係放喺細路仔嘅心裏邊。咁就無論將來佢需要個空間有幾大，或者佢需要遇到嘅黑暗有幾大都好啦。因為人生總係會有挫敗啊、挫折咁樣。你嗯。放呢個光明嘅種子咧，哇，佢就可以填滿晒黑暗嘅空間。嗯，好，好啦，咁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又要停一停啦，咁我哋又要等到2026年，大家再繼續傾啦。咁我哋2026年呢，我哋又再帶一啲新嘅資訊俾大家，咁啊等住收我哋嘅資訊啦。咁啊記得好，留言、訂閱、點讚、分享，出年見，拜拜。再見，再見。